大家好啊，我係火女 Jasmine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傾下偈。今日嘅傾偈 topic 咧就係推倒重來。點解我會突然間諗到呢個 topic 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我尋日拍片拍到好夜，亦都剪片剪到差唔多2點鐘，但係最尾我都係冇用到尋日嗰條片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個器材又壞咗啦，收唔到音，亦都發覺自己講嘢好甩咳，剪嚟剪去都剪唔到一條合心水嘅片，咁所以決定今日重新推倒重來再嚟過。希望大家2026年都會有呢一個勇氣，就算嘥咗好多心機時間，為咗你自己中意做嘅事，都係值得嘅。其實都係一啲歷程，一啲學習啦。我都係同自己講，安慰一下自己。好啦，推倒重來其實都係一個引子嚟嘅。本身我就係想講呢一個頻道，我自己頻道嘅新路向啦，同埋想 share 3個環保嘅小貼士嘅。咁環保小貼士嗰度可能我唔再拍啦，攞翻尋日嗰條片嚟配音就算啦。睇下一陣間 work 唔 work 先。呢個頻道嘅路向啦，其實咧今年頻道已經係第3年㗎啦。雖然都未係太多人 subscribe 啦，但係都好多謝我啲朋友真係有睇我嘅片啦，亦都有支持我啦。希望一路都越嚟越好，越嚟越多人睇咁樣。希望大家鍾意聽我講嘢啦。喺呢一個層面上，我想再增加落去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其實就係因為我都睇好多 YouTube， 咁我有睇一啲可能室內設計嘅 channel 啦、時裝嘅 channel 啦，跟住一啲係 podcast 啦，同埋啲講書啊或者嗰啲怪談啊咁樣，我都想長遠落去做嘅話，我覺得呢啲其實我又冇咁多嘅知識喎，又冇學過室內設計、時裝設計等等。至於佛學知識嘅話，我都係初啱啱接觸佛經啫，我更加唔夠膽講啦。咁睇書我亦都冇睇得咁快，遲啲可能可以依靠 AI 試下睇得快啲，咁可以再講下分享下。但係喺現階段嘅話，我都係想做一啲好似 podcast 類型傾偈嘅嘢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都係最中意傾偈講嘢或者同人哋傾偈。平日我返工呢，啲同事都好少喺 office 度講嘢，除咗工作嘅嘢之外，所以佢哋都比較文靜啦。咁變相我就會成日都聽 podcast， 亦都OK 嘅。我即係冇影響到我做嘢之下就 OK。咁我聽下，我知道市面上香港都有好多 podcast 嘅，但係唔係全部都我有興趣噶嘛。我比較有興趣嘅就係2個人面對面講嘢咯。所以未來咧，我就諗咗一個新路向咧，就係想同嘉賓一齊傾偈，講一啲自己經歷嘅嘢，或者一啲對感情嘅睇法啊，或者一啲奇奇怪怪，總之係都係啲雜撚嘅嘢，就切合翻我自己個 channel 雜談咯。其實我就係想做生活雜談啊，呢個就係我嗰個原意。咁所以希望首先就增進咗啲器材先啦，希望可以 upgrade 得好少少啦，用一個性價比 OK 嘅成本。另外就係呢一個咧傾偈嘅環節咧，我已經連名都諗埋啦，又叫做無目的地傾偈，係啦。總之佢就係一個冇目的咁樣傾偈嘅，亦都冇目的地嘅。雖然我咁樣講啫，但係其實可能到時每次都會有一啲特定嘅 topic 嘅，只不過唔想俾嘉賓或者俾自己太大嘅壓力咯。話唔定我定咗一個 A topic， 但係講下我吹咗去第2個 topic 都唔定。咁到時睇下點樣，你睇下個天安排成點樣咯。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啦。好，去到尋日嗰條片嘅部分，咁我就會配音，嘗試配音嘅，希望 OK 唔會太突兀啦。咁呢一集其實係雜談20啦，咁我決定過咗20之後咧就唔再 mark 集數啦，因為即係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好中意儲齊晒成個系列嘅嘢啦。譬如我自己睇一啲嘢啊、書啊或者任何嘢，我都想睇由1至到100集。即係1至到佢幾多集，我都要想睇晒嘅，亦都想順序睇晒嘅。但係其實我呢啲 series 咧，又我覺得唔使嘅，所以今集之後我就打算唔再 mark 集數。咁你哋中意由邊集開始聽下都 OK 嘅，歡迎你哋。咁科學啊、旅遊嗰啲，其實我都好想剪翻出嚟嘅。我知道個 view 數好低嘅，但係其實咧又真係有朋友會睇嘅，我都好多謝你哋啦。所以我之後會剪翻啲陳年旅遊片去放翻出嚟嘅，例如富國島啦，富國島都係
唔止得一集㗎嘛，去咗幾日㗎嘛，係咯，起碼都有2-3集咁樣嘅，我都希望剪翻出嚟，都係一個我自己去旅行嘅回憶咯。思考過、沉澱過之後，覺得都係相信個人品牌呢樣嘢，所以我想 keep 住呢個 channel。之後咧，我想咧分享幾個環保嘅 tips。我知道其實而家大家都因為過年啊嘛，咁就會大掃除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有啲嘢咧又未必使掉，亦都未必使買新。我就好似反轉大家嘅，即係用第二個角度去思考一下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咧今日就準備咗3個 tips 啦。第一咧就係一啲 cream 啦，牙膏狀嗰啲，譬如牙膏啊、hand cream 啊等等。sample 係我翻嚟啦。譬如咧，好似牙膏啦，或者啲 hand cream 咁樣牙膏狀嘅一支裝啦，其實咧佢咧擠到好尾嘅時候咧，仲有好多喺呢一個 area 嘅。我記得係前人教我定係我喺網上度學嘅，可能你哋都知道嘅。咁咧就係咧，其實揾把鉸剪咧喺中間嗰度剪開佢咧，咁你就會攞到佢入邊嗰啲 cream 咯。就好似呢個 hand cream 為例啦，我都係咁樣剪開咗，跟住其實佢入邊都仲有好多嘅，咁你就可以咁樣撩咗佢，用到佢用晒為止。第二個咧就係咧用盡埋你啲唇膏啊。其實咧之前我哋咪有時做下啲嗰啲 sleeping mask 咧，買 sleeping mask 咪會送好多呢啲膠嘅筆嘅。當你一支唇膏用到差唔多用晒啦，好似我咁樣都用晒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就會咧揾呢啲膠筆咧去筆。相信大部分唇膏都 OK 嘅，除非嗰支唇膏太硬嘅啫。咁其實咧我就會揾呢啲咧 sleeping mask 嘅筆咁樣筆嚟搽咯。我覺得咁樣搽咧係方便過用唇掃咯。其實有嗰啲掃啊嘛，但係呢一個可以筆得多啲，直接啲。即係你用手就會好腍，但係用呢個你就可以每次都清潔咗，咁就 OK 咯，乾淨企理咁樣。咁第3樣嘢咧就係、其實呢個可能係我一個壞習慣嚟嘅，唔知係咪好習慣定壞習慣，就係、我中意儲存一啲容器。我覺得啲容器其實我唔會當佢係垃圾咯，會盡量諗辦法去 recycle 咗佢咯。大至大洗頭水樽啦，細至精華素樽仔啦，我都係會 keep 嘅。咁不過呢啲可能我自己用唔着啦，如果用唔着嘅話咧，我就會去嗰啲Facebook 啊或者 Carousell 試下 free 咗出去咯。因為對你嚟講係垃圾，其實可能有啲人係好需要都唔定。咁咪試下開個 post 睇下有冇人要咯。我之前試過都送過啲碎粉盒啊，或者一啲擠嘅樽啊，咁都會有人要嘅，都會有好多人支持環保嘅，我覺得係咁樣幾好。同埋都會有啲兜兜啦，我自己有啲兜兜啦，就會攞翻嚟做可能筆筒啊，或者裝遙控嘅筒啊咁樣，咁令到個屋企都有啲環保咁樣，係咯，自我感覺良好咯，我覺得有啲環保，跟住又可以慳咗少少錢，唔使買嗰啲筒咁樣。雖然我都會買嗰啲筒嘅，但係兩樣都用咯，即係可能新嘅或者好 fancy 嗰啲我都會買嘅，咁但係可能都要留啲空間用下一啲reuse 嘅嘢咁樣，我覺得都係對地球幾友好。以上就係我分享嘅3個環保慳家小貼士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多支持我啦！我係一個真係素人嘅 YouTuber 啦，我都唔係專業嘅 YouTuber， 但係就有呢個勇氣想去做咁樣，亦都希望可以 keep 住呢個行動力咯。亦都係我覺得係勵志嘅，好似我一個咁嘅阿嬸，我都可以做到 YouTuber。大家如果想試嘅話，都可以試下，希望去做下你哋想做、中意做嘅事咯。以上就係環保嘅小貼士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唔會覺得太突兀啦。多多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